嗱，首先我介紹部機啲性能先。咁呢度可以睇下，拉落嚟睇睇呢個設置。設置裏邊呢部呢，我哋啱啱整咗出嚟嘅，叫 OnePlus 13 Ace。咁個 CPU 都效能都幾好嘅。我睇下你睇睇呢度，呢度關於呢一個睇睇呢度揾翻一個叫做關於呢度。咁睇到呢個OnePlus 13R。咁呢個呢就係美國嘅 CPU 8張飛嘅，咁就12G RAM，咁個內存呢應該係256G嘅。咁我哋已經整好咗呢個叫呢個比較近期呢個機種出嚟嘅。咁佢就係我已經裝好咗一個飛行器啦，有一個叫做艾洛特啦，同埋一隻自動捉嚇。咁呢部呢，就算你玩呢一個嘅可以示範一次嗱，呢個都係自動捉，唔係呢一個唔係自動，呢個叫做艾洛特。你撳落去睇下先嗱。咁呢度咧都我見佢都幾快嘅，佢入去都咁佢自動都有溫啦嚇。咁呢個艾洛特都係同之前嘅一樣，都可以睇到嗰啲嘅重嗰啲 IV 值啊，同埋可以自動攻擊敵人啊嗰啲咁樣，同埋可以打塔咁樣嘅。咁你可以睇睇嗱，咁可以睇到嗱，咁艾洛特呢度咧可以睇到嗰啲重嗰啲IV 值嗰啲類似呢啲咁啦嚇。咁你可以因為之前我哋可以揀翻個地圖先，地圖停翻翻香港先，跟住就等佢撈一撈先，跟住就再睇一睇翻去呢隻 game 度嗱。咁你睇下呢個睇下翻啲重嗰啲 IV 值都睇得翻嘅。咁可以睇一睇佢行一行，大致係咁樣啦。嗱，呢個都係等一等啲重出嚟先。咁都冇乜點剪嗱，佢睇一睇嗱，IV 重加 IV 值都見到嘅，呢個都係會係 OK。咁就自動捉都用到嘅，我見佢自動捉都用到嘅，可以睇一睇。但你呢一排呢，就可以試一試。咁呢個 OnePlus 13我見佢真係非常之順暢，價錢就有啲貴，就應該就係而家做緊就2890咁樣啦嚇。咁呢個就真係數量唔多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就過嚟幫襯下啦。咁就都等埋啲重出嚟啦，因為我呢個帳號呢，其他機都用緊嘅，所以佢就會出得比較慢啲。但係都等一等啦，而家都用咗兩分幾鐘嗱。譬如呢啲重你點樣去？或者佢自己行過都自動識得會捉㗎啦，都會。咁呢個就係自動捉嗰啲功能咁，好似而家都會自動捉咁樣啦。咁有興趣就過嚟幫襯下啦。咁我陸續仲會稍後咧就會整多一部叫 OnePlus Ace 5嘅。咁嗰部機都唔錯嘅，咁都係佢個 CPU 咧就應該係用9300，佢唔係用 Snapdragon，但聽睇嗰啲報告咧，呢部嗰個 CPU 咧仲快過呢個 Snapdragon 8張飛嘅。咁我整好就係喺度，再喺嗰度報道啦。咁你大家留意下啦。